大家好，歡迎你嚟到周法河講堂，我係周法河。我蕭正路。今日咧，我想同大家分享一個信息咧，就叫做避疫卡。咩叫避疫卡咧？就係避免有疫情侵犯到你嘅卡，就叫避疫卡啦。咁我哋喺香港最近呢幾年咧，成日受到疫情嘅侵害啦。咁我好多朋友就會中咗招啦，有啲失去性命啦。咁好多時候政府咪成日宣傳要打疫苗嘅，冇錯，我哋都要打疫苗。不過喺疫苗之外咧，我哋仲有一啲神功上面嘅方法咧，可以令你遠離呢啲病毒嘅喎。呢種咧就叫做避疫卡。咁喺六壬神功門裏邊咧，我哋有一套嘅避疫卡嘅。咁呢個避疫卡咧個效果非常之好喎。我而家我大家俾大家睇睇個樣板啊。呢張係放大咗嘅避疫卡，佢其實係卡片嘅大細嘅啫。我將佢用咗我哋六壬神功嘅法門去做咗之後咧，擺喺身上邊咧，病毒咧就會遠離我哋嘅。咁當然啦，我哋唔可以話佢100%可以保證，但係我哋嘅經驗講俾你聽咧，成功係都好多。我哋曾經派過好多張避疫卡，冇一個人因為咁樣而受到嘅避疫嘅影響嘅。咁好啦，我哋今日咧就非常之高興咧，就請到盧少恒法行師傅咧嚟到我哋呢個講堂，就向大家咧就解釋一下呢個避疫卡嘅過程、來源同埋佢使用嘅方法。咁多謝你，而家盧師傅，我係六壬嘅盧法。盧師傅啊，我首先想請教你啦，呢個避疫卡嘅法門嘅來源係乜嘢咧？呢張避疫卡咧就係喺呢個中醫嘅足油學嗰度抽取個精華出嚟嘅。我哋喺嗰個足油上面咧，再加上我哋嘅神山符籙入邊嘅秘傳，然後再有六壬神功入邊嘅天醫法門加落去而創造出嚟嘅。咁我想問你啦，點解啲咁嘅卡片就有咁嘅大嘅功效咧？咁當然唔係話寫一張卡出嚟就咁簡單啦。譬如舉個例，一個神像，你去訂一個神像翻嚟之後，咁個神像係咪就係有佢嗰個法力喺度嘅咧？當然唔係啦，要喺一啲神功門嘅弟子會幫你喺個神像嗰度開光啦，加啲法落去啦，先至能夠做到嗰個神像嘅應有嘅用處嘅。哦，咁樣嘅。咁我想請問你啦，用呢張卡嘅時候有咩嘅禁忌？對我使用嘅方法點樣？同埋你有冇辦法嚟舉一啲實例俾我哋去參考下咧？咁呢張卡咧，通常我哋咧就係希望攞到嘅善信啊、有緣人咧，就能夠掛喺個身上邊，就或者你知而家工作嘅時間咧，就掛唔係好方便咧，可以放手機啦、放錢包啦。但係有一個好重要嘅嘅問題就係話，千祈唔可以將呢張符啊或者卡咧，就放低喺呢個人嘅腰下邊，咁樣係對嗰個神明嘅不敬嘅，咁佢會大大打咗折扣嘅對佢個功能。咁請你介紹下，你有冇實際嘅經驗，或者你出過幾多張卡，有啲實際經驗係真係覺得呢張卡有效咧，同你分享一下咧。好，咁喺2000年嘅時間，大家都知道啦。喺呢個疫情好犀利嘅時間，咁我哋就喺呢個喺我哋師傅六壬門嗰度，就喺呢個足油入邊喺度揾，睇下咩辦法可以幫到大家啦。咁就慢慢研究揾到出嚟，再加埋我哋嘅本身嘅符法，我哋先師俾嗰個天醫，再加埋落去，咁啊做出嚟嘅。咁喺2000年當時咧，咁我哋做咗出嚟之後，
都派咗幾百張出去㗎啦。咁最明顯一個咧就係我有啲客戶咧係做學校嘅，咁佢學校咧嗰陣時咧就全校所有嘅學生啊、職工啊、老師啊，所有人都中晒疫，咁唯獨一個老師就冇中疫嘅。咁嗰個老師咧就係、因為我同佢比較熟啦，我就俾咗一張呢個避疫卡佢。咁你話好彩又係啦，你話巧合又係啦，咁就佢好安然咁度過，佢都冇中過呢個肺炎嘅。喂，咁都好厲害喎！全校中晒疫情，只有一位老師用咗你避疫卡就可以避免中疫喎。咁呢個咧都係一個好大嘅成就。咁雖然咧我哋唔好講話點叻啦，但係最多係幫到人咧，都係我哋嘅初心嚟嘅。咁當時咧本人咧亦都係冇打針，亦都係冇中過嘅。咁好幸運啦！咁我亦都係多謝先師祠嘅法門，能夠保護到我。咁所以今年咧就大家都知道啦，個疫情應該我唔好講咩疫情啦，總之就今年個病毒都會好大機會光臨㗎啦。咁所以就今年周師傅就問可唔可以再做呢啲卡啊？咁我當然冇問題啦。嗱，因為咧喺風水學上面咧，今年嘅流年飛星咧係二黑入中，二黑係病符嘅。咁入中咧就表示成屋裏邊咧都會受到嗰個病符二黑嘅影響，所以有啲保障啦，係對大家都有好處嘅。咁我再想問啦，如果我係一個普通善信，我點樣可以接觸你？佢哋請呢張卡咧？如果有需要嘅朋友咧，因為我哋錄音咧就都係講大法門。就希望幫助到各位善信啦，同埋有緣嘅人啦。咁如果有需要嘅咧，睇唔到啊！哦，睇清楚。點啊？你讀俾我聽得唔得啊？可以喺微信嗰度加我再詢問嘅。咁我微信個號碼就係 D9703790776。哦，就用微信同阿盧師傅你聯絡就 OK 啦。係啊。哇，咁真係好方便喎。我比較多數用微信多啲嘅。因為盧師傅咧喺中國內陸啊，即係大陸嗰度咧，深圳啦，廣東省一帶嘅地方咧，都做咗好多年嘅呢啲神功法事啦，亦都唔少嘅善信。咁佢喺多數喺香港咧，佢反而少喺走動，所以大家可能對佢有啲陌生。但喺中國內陸入邊咧，個善信入邊咧係好多都認識盧師傅嘅。咁盧師傅就習慣用咗呢個微信啦，所以大家咧用微信揾佢啦係比較方便嘅。咁首先咧，我哋呢度即係多謝阿盧師傅同我哋分享呢啲功夫啦。你唔好講。咁事實上咧，神功治病咧就係我哋呢一輩人嘅即係錄入神功門嘅弟子咧嘅工作嘅基本理念啦，亦都我哋嘅價值所在。因為一個神功門嘅弟子，你淨係識驅邪聚鬼咧，呢個係基礎工作嚟嘅啫。但係我哋最緊要為普大嘅市民啦，同埋百姓啦，提供我哋俾佢嘅幫助，咁先係我哋嘅初心。咁但係咧，不同嘅善信有不同嘅命運背景同佢信念性格、身強身弱，個個都有唔同嘅。咁所以咧，我哋都會盡力去做，不論效果如何，好彩啦！我哋做過呢啲善信咧都成功，咁呢個係我哋好安慰嘅地方嘅。不過咧，因為咧，我哋以防萬一，我哋都以醫學為本嘅。我哋主張大家咧先去注射疫苗，再請避孕卡防身，係咁咧就可以做到萬無一失啦。到底咧，生命係好重要嘅，我哋要珍惜，
有任何可能性，我哋可以保護自己嘅，都應該去做㗎。好啦，今日我同大家分享嘅嘢啦，就係咁多，亦都好多謝阿盧師傅抽空上嚟同我哋分享呢個鼻翼卡嘅嘢。咁如果有意見咧，大家請喺我嘅WhatsApp 裏邊啊，就留下言語，我就會盡快答覆你哋。亦都可以直接找揾阿盧師傅去佢提出問題㗎。我嘅 WhatsApp 咧就係91792361，而盧師傅嘅微信咧係 D9703 79076。係啦。咁多謝大家，我哋下次再見。